Good，Hello 各位，我呢集呢就會全部用廣東話講嘅啦，OK？希望大家中意聽我哋用廣東話講嘅，或者可能覺得親切啲啦。我花名叫做大頭，OK？我以前係東安幫嘅，我係由1979年至到90年9293啦嗰個時候啦，OK，我都係喺條街嗰度喺唐人街，OK，我都係屬於東安幫嘅。咁咧呢位咧就係我朋友，OK，佢叫做 Speed，你自己介紹下你先。係咯，我哋廣東話就叫情聖啦，就亦都可以話係飛龍幫啦，因為我個表哥咧，亦都係大佬之一。咁我哋出嚟咧91年嘅時候咧，就係、開始出去玩啦，染頭髮啦。咁點知咧都係俾幾個鬼影仔，有個福州仔，有個台山仔，有個金邊仔，都係鬼影。咁啊打劫我啦！打劫我當時喺唐街新合群一個廁所。咁咧，佢哋一個咧就擺個刀片喺我塊面，一個係擺把刀喺我個肚，另外一個就望住，跟住咧就攞晒我啲錢啦，我啲金鏈啦，跟住想攞埋我個車牌。咁啊，其中一個咧個台山仔咧就叫佢唔好攞人哋嗰啲車牌啦，咁就過咗去啦。咁過咗去，因為我身邊嘅人個個都係有背景嘅，包括我表哥啊，同埋我有啲親戚啊都係，我啲同學啊，我啲朋友啊。嗰陣時你嚟咗美國幾耐？嗰陣時嚟咗美國係6年。嚟咗6年㗎。係，因為我哋嚟美國嗰陣時就係、一嚟到就係6年班畢業啦，喺個126啦，PS 126，跟住就去嗰個 IS 131啦，131讀咗幾個月我就冇讀啦，就去咗 Virginia 住咗2年幾，翻嚟點知身邊嗰啲表哥親戚好多個都係黑社會啦，咁亦都係我哋飛龍幫。咁自然咧，我係同佢哋一齊去玩，但係咧就未旨意就係一齊揾錢，所以我亦都喺黑社會入邊咧，亦都唔避得過去，因為我冇真正係同佢哋一齊揾錢，就或者去收街爆啊，又或者係去打劫啊，即係陪佢哋咯，即係冇陪佢哋去做嗰啲犯法嘅嘢，所以我當年咧都冇乜事，就係咁樣。但係咧，好安全咁至到而家，唔係。咁當然啦，我哋黑道梗係要揾錢啦，係咪？咁你點都要揾個方法去揾錢嘅啫，人生追求梗係要追求價值嘅啫。咁咧，我哋咧當然喺出邊知道點樣揾快錢嘅時候咧，就黑社會過咗去㗎啦。咁我哋咪開始由91年到94年都係即係黑社會嘅年代。到咗94年咧，就好多人都知唐街仲有一個大叔股七叔。失足死咗咧，就將所有嘅幫派都冚晒啦。咁我哋咪亦都知道點樣可以去開賭啦，揾快錢啦，甚至
做撈家啦，就到咗識得點樣去揾錢，咁啊梗係要揾快錢㗎啦。認識嗰啲人個個都係想盡辦法去揾錢嘅，之後就冇講話有咩黑社會㗎啦，淨係想盡辦法去揾錢。當然有成功過，有失敗過。喺我哋最高峰嘅時候呢，每個禮拜都要做幾百張信用卡出嚟。每張信用卡呢，開始係2000年嘅4月開始做嗰陣時係好好嘅，平均一張信用卡呢去到1600到1700蚊嘅平均數。咁我哋嗰陣時，我哋初出嚟做呢行嗰陣時呢，都係好吸引。點解咁樣講呢？我2000年就去玩啦，盡情去玩。咁啊點知我哋都識咗有啲人，咁佢哋都係可以幫我哋攞到好多可以整到信用卡嗰啲資料咧，偷到啲資料，甚至我哋有路去整成一張信用卡。當時有800幾張信用卡，連續做咗差唔多3個月，個個都揾錢，包括我個司機呢都可以揾1000蚊一日，就20幾年前啦。咁我哋每個禮拜都出3班嘅信用卡呢，每一張呢我都係大概110蚊成本，賣出去就賣220。咁每個禮拜呢，我哋開3個禮拜呢，就停1個禮拜，都持續咗7年，都有幾年好忙嘅，所以我哋詐騙有好大個數目，但係呢已經過咗去啦。就係屬於最早期做卡嗰班啦，算係。你同阿宇仔佢哋之後咯，係咯，我哋2000年到2007年啦，我個記錄都詐騙咗好多，起碼8、9千萬嘅貨。但係呢，就好多人都揾到錢，咁你知道揾快錢嘅，有邊個有得剩嘅？係嘛？見到咩單都要賣㗎啦。就當然而家我哋追求呢，就係我哋個故事，希望你哋中意。就係講翻啲歷史啫，我哋而家 OK，即係講翻我哋唐人幫派咁多年嚟嘅歷史 OK。我點解會出嚟玩嘅呢？我係78年嚟美國嘅，咁我嚟美國係78年嘅4月，咁之後嗰幾個月呢，我係冇讀書嚟，初嚟嗰陣時係冇讀書嘅，直至到9月開翻學，因為4月、5月、6月、7月就放暑假啦。嗰幾個月呢，我就係幫我老豆老母呢，就做醫廠。OK，嗰陣時我係得12歲，就日日都翻工放工，翻工放工，就冇翻學嘅，仲未翻學嘅。咁啊等開學，咁啊到等9月正式開翻學，我嗰陣時係讀7年班嘅 Junior High School， 即係我一嚟到呢度就讀7年班㗎。跟住又讀咗喺邊度讀？喺65初中，即係而家嘅孫逸仙初中，就讀咗1年，即係做咗1年乖仔啦。咁跟住就轉8年班啦，即刻轉咗去8年班啦，即係讀咗幾個月都冇1年添啊！9月至到第2年嘅4月咁上下啦。咁跳咗過去8年班啦。咁8年班開始翻學呢，就因為嗰陣時我哋係新移民，唔識講英文，個個都唔識。新移民嗰班唔識講英文呢，嗰陣時佢哋有個班呢，就叫做 ESL， 即係英文係第2語言，中文先係第1語言。咁所以我個班嗰啲呢，就全部都係嗰陣時冇咁多中國人嚟嘅，即係冇咁多中國嚟嘅移民，多數都係香港台灣嗰啲地方多啲嘅。咁我班入邊嗰啲呢，就多數都係香港人，有香港人啦，有緬甸人，就中國嚟嘅好似以我記憶所中好似好少，好似冇嘅。OK， 全部都係香港人，所以就成班都係講廣東話嘅。咁我哋新移民
喺呢一班度全部都係新移民㗎啦。咁啊，翻學梗係當然係唔識聽英文啦，唔識聽英文啊！當你冇即係你唔知道個先生喺度講乜嗰陣時，你梗係冇咁好興趣走去讀㗎嘛，OK？因為你都唔明㗎嘛。咁啊，開始咪成班一齊我哋個班中嘅幾個男同學，咁咪一齊lunch time 啊，又一齊出去食嘢啊，放學啊又去踢下波啊咁樣。咁一路讀到7、8年嘅放暑假之前，係5月6月到啦。咁嗰陣時我都唔知咩唐街咩叫幫派，根本就細個到根本就唔知。OK，嗰陣時我得13歲。咁收尾點樣接觸到幫派呢？就係、突然有一日，就我同另外三個，我同另外3個同學一齊放學。OK，放學嗰陣時我哋咪喺後門出去啦。一出去咁就有一班我唔記得幾多人啦。之後我知道邊個係。咁啊有一班係屬於乜街嘅，屬於鬼影嘅，就企喺個橫門嗰度等緊我哋出去。咁我哋出到去，我哋唔識佢噶嘛，咪照行過啦。我哋一行過，佢即刻叫住我哋，喂咁啊，僆仔過嚟咁啊。咁我哋咪企喺度望下佢哋，叫我哋。跟住話係啊，你哋過嚟喂。咁跟住話咩事啊？咁我哋過去問佢咩事啊？咁佢話你哋邊度㗎？咁樣我就話冇啊，我哋咩邊度㗎？我哋翻學㗎咯。OK。咁佢話你哋唔得㗎喎，你哋冇人照你呢度翻學係一定要人照㗎喎。你冇人照唔得㗎喎，你一定要咁樣啦，你以後跟我哋咁樣。咁我哋當然唔肯啦，開頭嗰陣時我哋當然唔肯㗎。OK。咁我哋話我都唔識你，我點解要跟住你啊？係咪？咁我哋就冇開頭就冇嘅，冇同佢一齊玩埋，冇同佢啲。佢又冇介紹個名俾我哋，乜都冇。嗰陣時係邊班咧？鬼影咯，乜街啊嘛。OK。咁跟住之後啦，我哋唔睬佢啦。第一次同佢哋第一次接觸嗰陣時，咁我4個人，我記得4個人㗎啦。我哋唔睬佢啦，咁啊走咗，我哋走咗去唔理佢。咁第二日。佢哋又嚟咯喎！呢次唔係啦，呢次一見到我哋放學就即刻夾住我哋啦，逼我哋去隔離個即係學校後邊嗰個橫門嗰度，隔離有個球場仔嘅，咁啊逼我哋個球場個角嗰度啦。OK，咁跟住問我哋僆仔，你哋唔跟我哋，你哋每日即係我哋翻學啲你哋要俾錢嘅喎，你哋唔俾錢冇得翻學嘅喎咁樣。咁我哋咪話點解要俾錢啊？咁跟住其中有一個咧就掹支槍出嚟啦 ，OK， 掹支槍出嚟指住我哋，佢話你唔俾錢 ，OK， 你就冇得翻學㗎啦 ，OK， 如果你再唔俾錢我哋，你翻學咧，我哋下次見到你咧就會響你㗎啦咁樣。咁我哋咪驚咯，我哋話冇錢啊，邊度有錢啊？佢話你翻屋企問你老豆老母攞啦 ，OK， 每日都要㗎啦，你唔俾錢就冇得翻學㗎啦咁。咁我哋驚啦，咁收尾佢哋話聽日再嚟揾我哋。咁我4個人之中，其中有一個 OK 去過，我4個人，即係我3個朋友之中，其中有一個，佢係東安幫嘅大佬個親表弟 OK。咁佢話唔使驚我帶你過去揾我表哥，我表哥會搞掂呢啲事咁樣。咁嗰陣時我都唔知咩叫東安幫嘅 OK。咁原來咧嗰陣時咧孫逸仙學校對面。係有間 coffee shop 好細間嘅，叫做華記 ，OK， 華記原來就係志輝開嘅。咁佢就帶咗我哋去華記嗰度。咁嗰陣時志輝細佬喺度，咁問我哋咩事。咁佢表弟又即係我同學啦，佢同佢表哥講啦，發生咩事啦。咁跟住佢話：得㗎啦，冇嘢。咁你哋聽日照翻學啦，冇事嘅咁樣。佢話佢哋會搞掂咁樣。咁我哋又唔理啦。咁第2日再翻學，一翻學。放學嗰陣時，又見到佢哋嗰班鬼影啦即係你知邊個啦，唔使講啦 ，OK？ 阿 Lenny 仔係啦，咁跟住志輝係 Clifford Wong， 係咯 ，Clifford Wong 咯咁跟住見到佢哋，咁我哋話點算好啊？喂，跟住Cliff 個表弟話：唔使驚嘅，照行啦，照走啦，照出去啦。咁我哋咪照出去咯。一出到去，跟住嗰個鬼影即刻行過嚟啦，想行過嚟啦。跟住呢邊
左手咧第二班咧又有第二班行過嚟啦。嗰時我都唔知道呢班係東安仔嚟嘅。OK，咁行過嚟咁啊，即刻叫我個同學叫佢個名，佢點解會係要搞你哋咧？個個都搞即係啩，我唔知啊。佢認為你以為我哋係新移民啩，容易搞啲啩，我真係唔知啊。啊，你問我真係唔知啊，你問翻佢啦，你熟過去。OK，咁啊，對我嚟講啦，我始終都認為係衰撚㗎呢啲行為。你識佢啫係咪啊？識佢，係咯我都話同佢兩個妹係咯一齊讀書嘅。係咯，咪最記得佢拿支槍出嚟，支槍叫條槍好鬼咁長嘅。我成日上我屋企嗰度咧，佢喺嗰度住喺我屋企附近。佢阿媽成日煮嘢俾我食嘅。咁咧佢哋一班鬼仔行過嚟啦，咁另外對面就另外一班行過嚟喎。咁另外對面嗰班未行到過嚟就已經嗌我同學個名啦。我同學叫個偉仔啊嘛，即刻喂，跟住阿偉一望到佢哋乜乜哥乜乜哥咁樣，跟住識得嘅呢班識得嘅，跟住佢哋嗰班行過嚟，一見到班鬼仔，跟住即刻問佢喂咩事啊？呢個我表弟嚟嘅咁樣，跟住邊個見得到啊？你知啦 ，OK， 咁即刻佢係你表弟嚟㗎咁樣，跟住佢話係啊，佢話佢係我啲親戚嚟㗎，做咩事啊咁樣，跟住邊個就話咁冇嘢啦，識得就冇嘢啦咁樣，咁就冇事啦。有個雞公德係我哋啲人嚟嘅。好耐啦，係啊，都係同你哋同學嚟嘅嗰陣時。係啊，開頭嗰陣係同學。咁跟住冇嘢啦，嗱嗰邊鬼仔走咗啦，咁剩翻班東安仔喺度啦。咁咧跟住佢話你哋冇事㗎啦，以後冇事㗎啦。跟住其中有一個就同我同學傾偈啦，喺度傾偈啦。佢話你哋放學冇嘢做，我哋而家搞緊個足球隊，嗰時個足球隊叫做全群足球隊。OK。就比賽嘅，正式同華青隊嗰啲比賽嘅踢足球，真係踢足球㗎。佢話呢啲橫掂即係你哋都好適合嚟踢足球，同我哋一齊踢足球啦。得閒放學就上嚟我哋帶你哋一齊去練波咁樣，咁去咯。咁咪成開頭就得我哋4個，開頭嗰陣時得我哋4個。咁第一次上公所啦，我先嗰陣時就第一次知道咩叫做公所啦。一上到去，哇咁多人喺公所度。又打麻雀又睇電視又玩橋牌乜都有嘅 ，OK， 咁上到去，跟住佢哋跟住車晒我哋去球場練波踢波 ，OK， 跟住因為我哋日日跟住開始就日日去，差唔多日日去啊，好多次都日日去同佢哋一齊噶嘛，去練波啊嘛，咁點知俾飛龍仔見到，就以為我哋係東安仔啦，咁咧有一次咧就我哋上咗公所，咁我有一個同學。等我問你，飛龍仔同東安點解咁 Q 大仇口？你問我啦，呢樣嘢真係真係從來冇講過。到我識。應該就係科學家同志輝。不過志輝好平和嘅。佢哋 OK， 以我所聽翻嚟 ，OK， 嗰陣時唐人街3大頭啦，OK， 東安就係志輝啦，飛龍仔就係科學家啦。你哋嗰邊就係呢個女啦，女仔啦，佢哋3個係同學嚟嘅。以我所聽翻嚟，OK 係志輝講嘅，佢哋3個同學嚟嘅。咁嗰陣時咧，佢哋仲未分之前咧，嗰陣時真係仲未有東安飛龍鬼英之前咧，基本上咧都係七叔話嘅。OK。因為佢哋嗰班即係第一班鬼仔，係拜協聖嗰陣時，志輝都係同佢哋一齊嘅，就未喺公所嘅，未喺呢邊公所嘅。OK， 咁深尾七叔衰咗錯咗，咁咁佢呢個都已就過咗嗰邊啦，係都知啦呢件事就 OK， 就自己整咗個鬼影出嚟啦，就係你哋啦。阿黃大帶咗佢哋過去。係啦，咁咧。協聖呢邊咧，嗰陣時仲未有龍記東安呢啲嘅。本來科學家個位咧，志輝諗住坐硬嘅，就點知收尾話，我聽佢講嘅咋，真定假我唔知啊。就話七叔衰咗之後咧，就科學家咧就成日去探佢，有契爺又成，又話佢係即係七叔嘅契仔咁樣。咁樣佢聽講係真係上契嘅。係啦，咁樣捧撚到佢坐撚咗個位，咁志輝就唔鋸啦！屌你大家一齊出嚟 ，OK？ 屌你咁樣擦鞋擦撚到上撚坐撚咗個錯盤，佢就乜都冇 ，OK？ 咁嗰陣時咧，公所咧就係人都上得佢嘅，公所嗰陣時黑英又上去，白英又上去，好多飯上去嘅。
咁佢點解會做咗公所東安嘅錯判咧？就係、因為佢本身佢係東安人啦，志輝本身係東安人啦，佢老豆亦都係上邊嘅元老之一啦。OK，同埋嗰陣時個主席，嗰陣時主席唔係志輝嘅。OK，嗰陣時個主席姓文嘅。佢嗰時好後生啫嘛。係啦，就係、咁樣，佢老豆同個主席咁拱佢上去做咗個副主席，咁就變咗東安錯判啦。其實東安咧，東安仔咧，其實我哋唔係叫東安仔嘅，東安仔係條街啲人叫我哋叫咗叫東安仔嘅啫。我哋本身係叫全英嘅，係全英仔嘅，全英仔個開頭咧亦都唔係叫全英嘅，叫全群，就係、足球隊個名啦。全群咧就係阿色仔搞出嚟嘅。到你度咧，阿郭健哇，嗰個時候後期咯，好後期咯。群英係嘛？群英係唔係群英係乜街鬼英？但係佢哋都曾經好似攞過呢個名嚟用喎。佢哋嗰陣時，因為我就逢親，即係我啲僆啦叫做 OK，佢哋入嚟做大戲嗰陣時，即係我哋所謂叫做大戲啦、入會儀式啦，我哋會同佢講，我哋唔係叫東安，唔好聽出邊啲人講叫東安仔，我哋係叫全英仔。OK， 全群一致英雄本色啊嘛，我哋有詩噶嘛，跟足香港嘅。我諗唐人街三藩係得東安係跟足香港嘅。我哋早期都有。你哋做大戲，會唔會做大戲啊？有冇我就唔知啦，因為嗰時我好細個嗰時。係咯。淨係聽過佢哋每一個作過一首詩。每一個日都要做大戲，都有 number。OK， 係跟足香港嘅日本香港三後嘅。係啦，因為全字頭係香港噶嘛。香港荃灣以前全部老串噶嘛，而家冇晒啦，當然。OK， 唔係好熟悉。係啦，就係、香港過嚟噶嘛，全英。OK， 就係阿色仔全群先，跟住全群再分出嚟，指揮度變咗全英社。OK， 咁啊，所以我同阿邊個佢哋講都係咁嘅，即係個歷史係咁講翻俾細嗰班知噶嘛，所以佢哋有時佢哋自己叫自己做群英仔咯，就係咁解咯。全群同全英啊嘛，咪群英咯。就佢哋個班做出嚟咯。係啊，就佢哋個班叫出嚟咯，因為佢哋又唔想人哋叫東安仔啊嘛。因為其實東安同我哋嘅關係係點樣咧？東安係一個公所，其實同街上啲僆仔係冇乜關係，只係點解會扯到東安咧？因為志輝公司做緊副主席。佢喺街頭係阿頭嚟嘅。但係我哋初出嚟嗰陣時，志輝係從來唔落柯打嘅，全部都係志強落嘅。OK， 志強啫，老虎仔。係啦，志強落柯打嘅，志輝係唔落柯打嘅開頭。OK， 咁啊講埋先啦。咁啊點解我哋會正式會出嚟咧？我點解會變咗正式嘅東安嘅一份子咧？就係、其中有一日我哋上去公所，咁咧我有一個其中嘅同學，我哋叫佢肥仔。OK， 忽然之間喺公所揾唔到佢，即係我哋出去嗰陣時，一齊出去揾唔到肥仔，唔知佢去咗邊。咁呢件事就其實講埋出嚟冇乜所謂，係人都知㗎啦。原來咧就俾老虎仔叫咗去 Pale 街買馬，OTB 就喺 OTB 俾人夾咗，喺多人街嗰度咯，夾咗上車，兜頭打咗2炮，跟住抌咗喺 Fashionwell Park。有冇聽過嗰個嘢？你應該冇啦，你太細個啦，嗰陣時你好細嘅。嗰陣時咩？你7幾年？79年尾。79年我得個8、9 歲。歲。79年尾，咁我哋成班嗰陣時唔知咩事，老虎仔唔敢講。我哋話：肥仔去咗邊啊？去咗邊啊？老虎仔佢知㗎，我哋揾肥仔唔敢講，唔出聲。咁我哋話：好，你又唔見咗佢喎？頭先仲喺度嘅。咁我哋公所係咁，又打俾佢老豆啊，問佢有冇翻屋企啊，都冇啊。跟住佢老豆又嚟揾佢啊，咁樣。咁我哋成班喺度急啦，又唔知點好喎。咁啊喺公所諗住等阿志輝出嚟啦，等阿 Cliff 出嚟問佢啦。點知都唔使等佢出嚟，夜晚已經睇新聞睇到啦。Fashionwell Park 揾到條屍啦。咁我哋成班就睇到 ，OK， 我哋即係我嗰班啦，叫做孫日先出嚟，我班同學啦，睇到個個咪已經即係玩得好 close，日日都一齊㗎啦。大家唔翻學又去佢屋企玩，成日走去佢屋企玩 ，OK。忽然之間無端白事，新移民大家同聲同氣。係啦，忽然之間無端白事，打死咗我一個人，為咩？佢都唔知喎，佢又唔係出嚟行喎，佢又嗰陣時我哋從來又唔會喺街打交啊嗰啲嘢，我哋好少嘅喎，我哋嗰陣時係打喺學校都係打黑鬼嘅啫喎，從來唔會唐人打唐人嘅喎。咁無端白事死咗一件，跟住我哋咪坐喺度，成班坐喺公所點啊？報仇啊？邊個打死佢嘅咧？
跟住啊，老虎上嚟啦，一上嚟有人派支炮，而家我哋打仗㗎啦。咁我打仗，屌個心諗打仗，屌我哋都未係。你都未係啊！咁跟住我哋都未出去，跟住志輝打電話上嚟，就俾阿志強，咁啊志強咧就帶我哋去志輝屋企啦，嗰支唐街咁樣，一上去就正式做手續啦，上香啊，開頭嗰啲做大戲啊，入會儀式啊咁樣，咁做完手續啦，就有人派支炮啦，你哋以後就係我哋嘅。即係我哋嘅會員啦，OK，呢鑊嘢咧就係邊個做嘅咁啊，哇講得好清楚㗎，喺邊度俾人打死嘅咁咪開始屌，真係好無厘頭嘅，咁啊開始開戰咯，開始第二日就隔咗唔知2日就衝落 Hell 街啦，就轟啦，咁啊開始打咯，一路打到之後嗰啲報紙都賣晒啦，係咁打啦 ，OK， 打由79年尾打到。打到好耐啊，一路斷續 ，OK， 打到都好耐下嘅。跟住我哋一開始打仗我就直升冇翻學啦，已經 cut 晒 school 冇翻學啦。其實唔係唔想翻學，係因為我哋嗰班翻學嗰陣時咧，嗰陣時學校嘅 Dean Office 咧唔俾我哋翻學，唔俾你入去。係啦，唔俾我哋入去，全部學生入晒去啦，我哋嗰幾個就唔俾入去，企喺出邊。等到佢哋叫個唔知加出嚟定乜嘢啦，就搜身 ，OK， 跟住我仲記得蘇維柏第一日翻學就企喺度睇，跟住啲人入晒去 ，OK， 跟住要個 Dean Office 走出嚟話要搜我哋身啦，搜書包搜成啦，咁啊搜完翻完就第一日學，跟住蘇維柏跟住 lunch time 喺Mess Hall 就打交啦。不過係同黑鬼打，係蘇維柏 ，OK， 跟住又俾 Dean Office 捉晒啦，成班又俾 Dean Office 捉晒啦 ，OK， 咁咪谷鬼氣咯，咪唔翻學咯，你咁樣玩我哋咪唔翻學咯，所以就冇翻。咁我哋一冇翻學咧，我個班入邊大約有十幾個男仔啦，因為我哋幾個係我個班之中最活躍嘅，即係好似變咗好似點樣講咧，即係好似班長咁嘅咧。OK， 個個都聽住我哋，咁個個見我哋，屌呢幾個唔見晒喎，跟住佢哋聽到喺公所，自己走上嚟公所揾我哋，跟住我哋嗰班咪越嚟越多人咯，開始越嚟越多人咯，越嚟越多人啊，全部都係喺學校自己走上嚟揾我哋嘅，或者走落街揾我哋啊咁樣嘅，走落條順街揾我哋嘅，我哋個班就係咁嚟㗎嘛。OK，又係嗰啲叫咩即係玻璃。我仲記得個個都係俾人哋恰撚到你老味。我仲記得有2個上嚟公所撳鐘，我仲話你哋上嚟做咩？佢話你哋個個都上晒嚟玩，翻學都冇晒人啦，得翻啲女仔。佢話我都過上嚟得唔得？如果我冇估錯咧，我冇估錯啦，我諗Lenny 仔當年咧搞你哋咧，其實係想踢鳩你哋入去。係啊，係想招攬你哋入鬼英啊嘛。係想嚇撚到你哋。點知係益撚咗邊個啊嘛 ？OK， 咁我哋成班咪入晒東安咯。跟住咪開始打仗咯，但係同龍記打嘅，開頭冇錢㗎，我哋冇錢㗎，淨係得餐食。跟住嗰時出咗嚟玩之後，開頭出嚟玩，僆仔我好似13歲，有咩好處啊？食飯唔使錢啦，睇戲唔使錢啦，有女溝啦，自由啦，冇人理你啦。當然細個嗰陣時係最得人哋理㗎啦 ，OK。咁開始又冇翻屋企啦，咁日日喺公所啦。咁越嚟越多人嚟啦，開始公所就越嚟越多啲以前翻學嗰啲同學啦，你又嚟佢又嚟，個個嚟得晒咁滯食。我諗我個班嗰度着緊90% 男仔個個上晒嚟，全部變晒東安仔之後 ，OK。咁咪就係咁咯，一路做一路開頭就打，跟住打到嗰陣時仲未有街爆添啊，我仲記得 ，OK。跟住仲係我話嘅，我話屌咁落去唔掂喎，大佬，我哋用咩食飯啊？雖然而家係喺條街食唔到，日日喺條街食唔使出去嘅，唔使有錢嘅由身，係咪？嗰陣時我大概14、15歲啦，開始即係開始知道錢嘅用途，要揾錢啦。我仲係第一個落街，間鋪頭走去講要收翻街爆。嗰陣時條上街波係冇街爆收嘅。嗰時未開發啊嘛嗰度。冇嘅，我係第一個落去逐間鋪頭講 ，OK， 我東安嘅 ，OK， 嗱呢條街我哋睇嘅幾多錢一個月，係我成條街白第一個來收
OK， 跟住一路係咁做到後邊咯。咁如果係咁講，你哋東安正式係有班人坐鎮喺 Eastbourne 度 division 早過我，不過佢哋嗰陣時係叫做東安嘅，佢哋叫做。佢哋未有咁多人嗰陣時。但係都同龍記打得好緊要，已經死咗幾。以我所知，我嚟之前，老夫仔個親妹夫死咗啦。Eddie 死咗啦。個個都死係老夫仔。一個細尖又死咗啦。即係我之前已經死咗唔知死幾個㗎啦，已經死咗幾個㗎啦。我就細你幾歲。有一個就抌咗喺斯婆嗰度抌咗喺斯婆。一個就喺金都戲院打死。即係以前即係而家 Eastbourne 7號嗰度啊。Eastbourne 同 Captain 街嗰度。係啊，7號嗰度一個就好似喺夜總會俾人打死，我唔記得啦。即係就早過我嗰班㗎啦。OK， 佢哋嗰陣時已經開始同龍記打緊㗎啦，打得好緊要㗎啦。你哋我哋呢班咧，我哋嗰代嗰班就十下走咗入去咧，就無端白事就加埋同龍記仔打。點知我哋一開戰咧，我上邊嗰班就全部走鳩晒，冇㗎，得翻我哋，就係我呢班啦。擺撚咗你上台夾撚咗佢啊！係啦，我上邊班全部冇撚晒啦。老夫仔咧就永遠係俾我打嘅啫，屌你話，一上嚟就今日去邊度響邊個，永遠都唔會去嘅。係唔死老夫仔個撚緊。古古惑咁撚咗啊！咁跟住出去啊！跟住就屌打到一排，跟住開始識得揾錢啦，自己識得揾錢啦，我就落去開始收街爆啦。咁我未收之前，我當然問過 Cliff 啦 ，Cliff 話 OK， 你哋可以做到嘅，你哋咪落去做咯咁樣，咁咪落去收街爆啦。開始收街爆，咁就開始收靚啦，開始落學校啦。到我哋開始落學校啦，放學嗰時喺門口啦 ，OK。但係我哋都唔踢人入會嘅，我哋係見到啲譬如我啲僆佢啲同學熟嗰啲奔埋過嚟一齊玩 ，OK。咁樣嚟立嘅，我哋嗰時就一齊去邊度睇戲食飯一齊咁樣。係攞嗰幾樣嘢嚟係咯，咁就越立越多咯，咪咁樣變咗咁多人咯。之後東安，我諗我第一次接觸我細你幾歲啦？第一次接觸你哋東安呢班就係84年83年咯。no 85年。84年我都未都85年頭啦。有85年頭啦，因為85年尾我都衰咗啦。就85年就係接觸你。阿跛。同阿奶黃3個。嗰陣時我啱啱我嗰陣時我啱啱大馬啊嘛，睇先82、83，係咯84年我啱大馬啊嘛嗰陣時咪開始出去開始立靚成咯。不過我咧又可以話好彩，又可以話唔好彩，因為我咧就唔中意去主動撩是鬥非，主動去打鳩人成嘅，你唔搞我亦都唔會搞你嘅。所以有其他好多飯嗰啲，好似就算龍記都係㗎，好多個同我好 friend 㗎。OK， 我試好多次去 party，OK， 同我唔啱嗰啲龍記話要夾我，同我啱嗰班龍記就走嚟擋住佢哋，唔俾佢哋夾我，都試過好多次㗎。OK， 所以咪一路可以生存到而家。你對人你哋都知啦，我從來唔會點柒你哋唔會話屎忽鬼係啊，我又唔會點你哋我揾咁多就一齊食一齊住咁樣噶嘛。你嘅朵喺出邊好好先生嘛佢哋個個都話我好先生咁啊。係啊。和事佬即係同我有乜嘢同我傾，我都有得傾嘅。係啦。我就撳住班僆㗎啦，就冇事㗎啦。屌嗰時金牌都係啦，同阿君嘈。好似我同你哋班人嘈。金牌喺華星。喺華星同阿君佢哋嘈，屌跟住阿君立炮響鳩佢哋，金牌嗰個知唔知？知道。跟住金牌咪打俾我咯，跟住我咪直情我落乜街同佢哋傾㗎，跟住咪冇事咯，又傾掂數。我同你班僆嘈嗰陣時咧，就同阿新嘢佢哋嘈。就嘈話為咗咩咧？阿大咪。87年咯，跟住。大咪咧就我有個親戚女仔嚟嘅。就同阿大咪嗰啲女喺玩埋一齊嘅，就俾佢帶撚咗落去純正會，就俾我知撚到，咁我就驚撚住佢出事啦，你知道，10零歲嘅僆妹梗係屌撚驚佢俾人搞啦，就用我嘅極端嘅方法
逼鳩你哋放人，但係又唔識得話好聲好氣同你哋講話聯絡你或者聯絡邊個就見到你哋啲人咧就同你哋打交，我就當時我諗我打傷咗你2個人。我知佢哋成日都打㗎啦，佢哋嗰班就逼緊到咧，阿Sunny咧就話嗱，佢嗰班咧就唔係跟我嘅，所以我唔理㗎。佢哋嗰 call 班你，就 call 志輝，志輝就 call 你，你又落嚟同我講，叫我好啦，見好收啦，總之搞到你會打電話叫佢哋放人，就唔好搞個靚妹咁啊！我話搞我唔緊要，搞親我啲屋企人就講奇屌啫。但係阿 Sunny 都份人都根本算唔差，係我唔係冇同佢接觸過。Sunny有得傾嘅，Sunny好人嘅都。後來咪同佢揸扒咯，喺塔斯馬哈揸扒咯。睇咩因為阿志輝叫阿Sunny同我揸扒，就志輝咧就 call 阿華陳榮華。OK。華仔。咁你知道佢哋喺香港都有關係㗎啦。OK。就搬撚埋塔斯馬哈嗰陣時做 show 係嘛？係做 show。嗰陣時啲 show 根本就係本身係我哋俾阿雷文做㗎嘛，唔係雷文冇得做㗎嘛。咁然後雷文就派飛俾我哋咯。係咯，係唔係？如果唔係我哋係雷文冇 show 做㗎嘛，跟住係雷文介紹咗雷文識得向家啦，跟住佢自己立 show 嚟做㗎嘛。雷文收尾佢仲後過我入老新嘅啫，佢翻香港跟住正式紮正做老新嗰陣時我就知。佢係跟阿華寶係嘛？唔係，唔係新耳跟阿華波。新耳跟阿華波我知道。阿偉文跟阿華成嘅。阿幾寶過嚟嗰時，幾寶過嚟，本來幾寶過嚟，本來想喺怡東商場個位開間最大嘅揼骨。再下低夜總會嗰度開間最大嘅揼骨，點知道攞唔到 license，攞唔到牌。OK， 政府度攞唔到牌，所以就告吹咗。佢份人幾好。幾寶嘅係啦，寶叔賭場都幾間啦，香港。佢冇架子嗰隻。佢有風範就冇架子。佢好得意嘅，佢日日出嚟都唐裝衫褲，哇！你一睇佢就知道呢個叔父，即係一睇就知道叔父輩嚟㗎啦。佢着啲衫特別唔同嘅。OK， 佢唔會好似我哋咁樣西裝好似你咁西裝食佢都唔會嘅。唐裝、中山裝有時就。寶叔係咁嘅，寶叔嗰陣時香港富都夜總會，我最記得㗎啦，同阿華波嗰陣時翻香港，同阿華波上去，華波話：上下幾寶度玩啊咁樣。嗰陣時我都唔知幾寶富都係幾寶嘅，跟住華波話：上去，咁上到去，跟住又 call 阿幾寶落嚟，跟住又介紹俾我食呢個寶叔咁啊，叫聲佢咁喺度飲酒。我翻香港讀書嗰時咧我翻過一排㗎嘛，1年咁上下。我喺尖東嗰度都係同老新你哋班老新杜聯信佢哋玩埋一齊嘅。你幾多年啊？嗰時86年87。嗰陣時尖沙咀全部老新。係啊，全部老新。全清一色老新。剩我落嚟 Canton 都俾我哋我嗰時我係老聯㗎嘛嗰時，我跟聯英社㗎嘛香港。老聯。咁大家老字頭嘅玩埋一齊嘅成日落啲玩埋一齊嘅。係嗰陣時。80年中係老新最紅嘅時期，嗰陣時係啱踢撚咗陳慧敏走。陳慧敏本來14號係陳慧敏睇嘅尖沙咀。你都知道我捉星仔翻到去。跟住慧敏就同邊個啊？杜聯信唔係係同阿杜聯信係啊，杜聯信嘈。唔係同阿杜生蘇龍同阿蘇龍嘈。同阿蘇龍嘈咧，嘈撚到就同老細講咧，跟住就本來係同佢出嚟，同阿慧敏出嚟講數嘅嗰鑊嘢。咁慧敏話即係嗰陣時老細咧就話揦埋佢翻嚟，即係叫佢過底。跟住慧敏咧就話得要我過底，我成條線要過嚟，一過嚟就要做紅軍。咁老細話：喂，冇啲咁嘅規矩喎。OK， 我而家叫你過嚟啫喎，冇叫你用14號嗰條線過嚟喎，同埋一過嚟即刻做紅軍。我話老尖啲大佬唔服㗎喎。條線過去好緊要。係啊，話老尖啲即係老細講老尖啲大佬唔服㗎喎，你咁樣，所以就冇過到底，跟住就同阿蘇龍嘈咗幾鑊，跟住搞撚到老細落order話要踢佢出去啦，跟住一見親佢就踢佢。我嗰陣時88年好似88年89我喺香港。
佢仲喺新花都夜總會，喺維民嘅新花都夜總會，唔知食飯定咩㗎啦。佢嗰陣時就係全香港得一架黃色嘅 Corvette。OK， 全香港得一架啫，就係維民揸嘅。嗰陣時我都喺度，就係俾我哋打撚爛架車。打撚爛架車，呢又打緊，因為佢架車泊喺佢哋台下泊車度14號睇㗎嘛。嗰班14號衝嚟，我冇過去，即係我冇過去打嘅，我就同另外一個大佬啦，尖沙咀大佬喺度睇嘅啫，我哋叫僆仔過去啫。OK， 因為嗰陣時我喺美國都係大馬啊嘛，所以我過到去我就好特別嘅。我正式入老西嗰陣時咧，老細就講明，你唔需要聽香港任何一個大佬話，因為你嗰條線係紐約嘅。OK， 你只要做翻你紐約嗰邊嘅事。唔同一條水，但係係啦嚇，你只要做翻係啊，同中唔同水。係啦，就做翻你紐約嗰邊嘅事，就俾咗200個 number 我帶翻嚟添。OK， 咁啊，但係嗰陣時我喺香港咪同佢哋嗰班大嘅尖沙咀嗰班大嘅好熟噶嘛。OK。咁佢哋有咩事啊？有時聽到啊，我咪落去啊，落去啦，一齊落去啦。但係次次都唔俾我，真係唔會俾我喐手嘅，都係企離遠睇嘅啫，叫班僆仔過去做嘅啫。我仲記得打佢架車，駁佢架車嗰陣時，嗰班睇場14號噶嘛，嗰陣時仲係14號一出嚟，嗰班睇場一出嚟，哇！屌我哋呢邊差唔多幾多人啊？我諗過百人，圍鳩住晒佢哋，個個即刻唔敢喐，企喺度。OK， 跟住維民衝落嚟啦，香港連維民都揼埋，阿蘇龍連維民都揼埋嗰個。OK。蘇龍當年佢架車咁就冇咗啦。88年佢係尖東佢。蘇龍好撚抽得㗎，而且好撚搭馬添。蘇龍打泰拳叫冠軍嘅。好撚搭馬添。好多，同埋佢啲徒弟好多又差佬又有啦，乜都有嘅。蘇龍班徒弟。係，我嗰時我都係15、16歲都係僆仔，如果僆仔之中嘅僆仔啦，又唔識嘢又唔識，係中意落我嗰陣時咪22歲咯，係咯22歲。我22歲、21歲第一次翻香港嗰個，我點解翻香港咧？就係啱坐完出嚟，跟住咧，其中我哋入邊東安咧有2個咧就係香港過嚟嘅新義安大佬，就唔知為咩事啦，就着咗過嚟，着咗過嚟咧就喺即係開皮啊嗰啲喺道館做爆主啊嗰啲咁嘅嘢。咁我坐完出嚟，跟住嗰陣時我一坐完出嚟同阿老虎仔嘈㗎嘛，嘈得好緊要㗎嘛。咁嗰2個大佬話：唔好嘈啦，屌做乜嘢啊？你跟我翻香港啦。咁啊跟緊咗去翻香港，跟佢翻香港咁啊，跟住話你過嚟翻香港順便做埋手續啦咁樣。跟住我先知道係老新嘅，我都未知係老新嘅，係翻到香港啦，跟住叫我過去老細嗰度做手續。你移民，你屋企人移民過嚟嗰時，你好細個啫嘛。我喺廟街冇老新噶嘛，廟街全部老味噶嘛，姓我噶嘛，姓我我就熟。屌我僆仔嗰時喺廟街喺雞記麻雀館已經成日走入去蒲噶啦，攞煙俾人食啊食啦。我喺廟街長大。我喺廟街大噶嘛 ，OK， 我老豆就係見我喺廟街攜，所以一定要走啦，一定要移民啦。唔係我移民係批准咗好耐，老豆都唔走啊嘛。啱啱同你相反，你喺香港廟街開始。我香港就移民。我香港廟街出晒名最多咩啊？雞咯，係咯。成條街啲雞識我嘅，一見到我錘仔，過嚟，跟住俾5蚊我，幫我坐喺度睇住，一有差人嚟咧你就嗌我哋得㗎啦。OK， 成條街啲雞識我嘅嗰陣時。嗰陣時我老豆喺廟街咧就有間中醫館。先嗰陣時係聖和㗎啦，聖和上嚟收陀地，我老豆都要揾我嘅。佢哋一見到話，錘仔你老豆嚟㗎，冇嘢冇嘢，咁就走㗎啦。屌你就攜到咁樣㗎啦，嗰陣時已經成班 OK。你攜你老豆老母要移民過嚟避開你就嗰陣時我讀邊啊？我好撚有緣，其實我同東安。我小學廟街翻小學嗰陣時咧，東莞同鄉會東安啦。OK， 我就係東莞同鄉會翻學嘅。我仲係嗰間學校嘅以前香港有風紀隊㗎嘛。係啊。我仲係風紀隊最大嗰個隊長。我隔離咧就係天主教學校，再隔離就係基督教學校。我就成日帶班風紀隊，又同隔離2間學校啲風紀打交嘅。OK， 因為屌嗰陣時風紀隊最興啊嘛，揸住碌棍，放學嗰陣時就攔住條馬路。一放學香港係咁㗎，香港啲小學咧，你一放學咧，風紀隊就拿住支紅棍行出去個馬路嗰度，有人拿住支棍，拿住支棍咁樣攔住咧，就等啲僆仔過馬路㗎嘛。
我哋嗰時成日攔位就同隔離學校嗰啲風紀隊爭位㗎嘛，一句唔埋兩句唔埋咪打咯，屌打到暈㗎，學校打到哎呀你唔好再打啦屌！我就喺美國長大，就成日落堂街，落親堂街落去乜街玩打機，就10幾個阿叔咧就叫啲僆捉撚住我，要帶我翻福倫，我翻啊！到我15、16歲啦，佢入咗嚟，佢84年入咗去啊嘛，85、86就俾我屋企人咧就話我攜得仔，我點解一路都捉撚咗翻香港，然後我翻香港咧又入撚咗屌你黑社會，你話衰撚㗎你話？85年嚟嗰陣時咧，屋企人哋叫我做咩？你翻學咧，你唔好睇隔離左右，你淨係望住你嘅腳趾公就好啦。翻學放學都係咁樣噶啦，唔敢睇人嘅。咁啊好啦，咁見咁嘅情況都係唔掂噶啦，喺度監察，個嗰啲頭髮成尺高嘅，崩頭嗰陣時咪 long DA，全部都係。我哋嗰年代咪，我哋嗰時 long DA。我哋嗰時有就崩頭啊！即係唔着麻嘅嗰班。我哋嗰時個個都 long DA 嘅，吹個頭吹成個鐘頭先出街嘅。咁啊走去，咁啊搬咗去浮仔啦。咁啊搬咗去浮仔，咁啊去到嗰度又係唔識英文嘅咧，成個學校都係得我一個亞洲男噶啦。咁啊點知上下個死黑鬼企起身啊 fucking Chinese， 哇嬲到閪咁，起身打㗎啦，飯堂，揈咗佢兩錘。咁啊，捉咗我去又 suspend 即係唔俾我翻學一日。咁嗰陣時自己諗下，喂都未係英文都未識啫。咁嗰個黑鬼我記得佢又好高嘅，高到我起碼有幾寸嘅。咁佢又唔夠我快，俾我揈咗佢兩錘咯。咁啊又係嗰陣時係86年，87年仲大鑊，就斷咗條腳。算好啦，你讀過幾年啦？屌我讀過1年，正式我讀書啊，翻咗1年都冇。咁啊！如果唔係俾鬼仔，我以前第一鑊入去坐嗰陣時，我唔識英文㗎，我淨係識得 yes no maybe fuck you 係咁多。我代表我嗰邊唔好意思兩位，係咪搞你又搞埋。我咪喺入邊坐完之後先識英文啊！好在而家做朋友啫。咁就都唔算嘅，嗰陣時係咁㗎啦。嗰陣時你喺唐人街生存就係咁㗎啦。你唔搞人，人哋搞你。社會風氣咁。個個都係咁。所以有時嗰陣時我喺公所都係㗎，有啲即係我明知道呢個同學係乖仔嚟嘅，你唔好上嚟啦！你上嚟做乜啫？佢話唔好啊，好撚悶啊！翻學，屌你哋個個走晒，我又想上嚟。我話你唔適合出嚟玩㗎，好多俾我叫走㗎嗰陣時好多個。好似佢老表好多個俾我叫走㗎。好似佢老表咁，真係唔適合出。係啊，我俾支槍，有一次啊，有個仲好笑，我俾支槍擺喺台面，你夠唔夠膽響？唔夠膽啊！唔夠膽你翻屋企話唔好上嚟。我叫好多個走啦嗰陣時。其實有好多唔好話響炮，連陀炮都唔夠膽。教啲僆仔練槍先嚇死你，叫咗佢屌支槍唔教佢點樣用，佢都未識。唔開嗰陣時，槍口唔好指住人，手指唔好掹住個雞，好撚多都話揸撚住支槍，喂點響？屌你！我成日都話你支槍唔好指住人，我講咗好多次。個安全掣上撚咗佢都未識。有時激撚死你啊！教啲僆仔開槍嗰陣時，真係激到你暈啊！叫咗你唔好指住人。又指住人，有啲就好笑啊！喺右下邊啊，瞞撚住我哋攞支槍出嚟玩，跟住走火，支槍啊擺翻喺下邊 basement，個人啊唔撚見咗，屌你都嘭一聲，我樓上聽到啊，做乜響炮？衝落去睇走火，有一次差佬嚟冚我哋咪仲好笑。我都試過走過火一次。差佬嚟冚我哋，跟住落 basement，跟住佢又唔係拉人喎，佢好個人喎，出落嚟叫子彈頭。我哋嗰埲牆 basement 好大㗎嘛，我哋有埲牆即係連槍㗎嘛，我哋叫子彈頭拎個羅兜啊，即係嗰啲好似面盤咁嘅嘢啦，滿撚晒。個差佬仲望撚住我哋，哇！你哋喺度做咩？成盤啊，全部子彈頭啊，滿撚晒啊！幾撚誇張嗰啲練到，嗰陣時真係練㗎，日日都練㗎，開頭嗰陣時。喺邊度練啊？喺 basement。邊度 basement 啊？公安。有咁撚密嘅聲音咩？樓上麻雀館，樓下練槍你聽鬼到啊！好靚佢啲聲音唔同嘅，好撚尖嘅啫。公所同門鐵嘅以前。你唔記得你而家先變咗玻璃啫。而家以前係全部金色鐵門，嗰棟鐵門咁厚嘅，嗰棟而家以前唔係鐵門，我死咗㗎啦。有一鑊。嗰係淨係鐵閘嚟㗎，係鐵門嚟啊！有一鑊，如果唔係鐵門，我死咗㗎啦。有一鑊我俾飛龍仔響喺巴黎街追撚到我，搶撚到我，一路搶一路走翻去公所，啱翻到公所開埋棟門，閂埋棟門，跟住砰聽撚到棟門一
嘣一聲知道打中棟門位，跟住隔咗一陣啦，開到門睇下啦，個窿啱啱喺個頭嗰個位，個門擋緊咗喎，成個子彈窿啊！跟住當晚就屌你哋放火啦，陸記掟燃燒彈啦，燒公所啦，我仲夜晚黑屌我成班喺度，太撚嘅刺激。我哋成班喺度坐喺度傾偈，喺公所1樓嗰度傾偈，傾下傾下，睇下個鐘，哇！而家3點幾，點解咁紅嘅？出邊咁光嘅？我哋仲喺度話，點解出邊咁光嘅？跟住我有邊度話，喂唔妥喎，好似出邊着緊火。我話着緊火，即刻衝出去睇，哇！燒撚到個巴倫子轟轟聲。我哋出去睇嗰時仲喺度掟緊啊！你哋掟緊喺度掟緊上嚟啊！啲燃燒彈。你哋東江上面好容易掟嘢啫。係咯。個露台嗰度。掟緊上嚟，跟住咪叫消防鬼嚟咯，消防鬼嚟，跟住咪救熄咗，跟住第二日咪到我哋落去掟。都話嗰時好興㗎啦，你響完我一鑊，我就即刻嚟響你一鑊；我掟完你一鑊，你就即刻嚟掟我一鑊，成日都係咁啦。嗰陣時代。個禮拜都有嘅。夜晚黑咧就響一陣炮，然後停晒啦，差佬出嚟執手尾啦。嗰陣時我揸架 Mustang Mark One， 79年嘅 Mustang Mark One， 你知啦，嗰啲即係個屎忽趌起嘅，好撚成啊爬古董跑車咁嗰啲咧。我次我車牌喺空子大停車場，咁我走咧我就要經過巴黎街上橋噶嘛，次翻拍品。係調飛出街嗰出嚟噶嘛。我次一調咗成街轉巴黎街嗰個位咧，有頂燈位咧，我就永遠唔停嘅，就直衝㗎啦，就永遠直衝咧，就聽到砰砰砰。差唔多晚晚都有㗎啦，總之就一衝過去就聽嘣嘣嘣，但係就正式打中我嘅車，唔知打中1次定2次啫，次次都唔中嘅，咁次次都俾人響嘅，轉嗰個位啊！嗰時志輝嚟唔係啊，志輝嚟親，我哋仲要成班企晒喺度街頭街尾睇住佢架車入，佢走嗰陣時就係成班企晒喺個街頭嗰度陀晒炮，跟住佢先夠膽揸架車經過巴黎街走。好大聲喎！你講個咪，好大聲喎！唉，嗰陣時好刺激㗎，都話，日日都響㗎。嗰日一日抬一支炮唔夠㗎，我哋仲攞啲 shotgun 啊，咁長嗰啲 shotgun 啊，鋸撚到手槍咁短啊，跟住拎啲布紮住個 shotgun 個槍柄啊 ，OK。綁住隻手嘅，仲要個槍柄綁住隻手啊！咁樣綁住，着嗰陣時興着長軍褸噶嘛，一係長軍褸，一係就 Mark 哥褸最興噶啦，英雄本色。OK， 着件 Mark 哥褸，呢度綁住支 shotgun，一個行頭，跟住後邊嗰個咧就揦住2支曲尺 ，shotgun 嗰個一揦出嚟，屌咁短，仲要點樣響啊？對住個地下響嘅，唔係對住個人響嘅。你對住個人響，我永遠嗰粒子彈唔知飛咗上天嘅。對住個地下咁樣響咧，啱啱好打中間嘅。OK，shotgun 行頭響完一炮，跟住後邊嗰個就攞咗曲尺嚟係咁樣啦。日日都響嘅，差唔多啊！一見到就響嘅嗰隻屠龍記。係收尾之後就冇嘢啦，收尾一揾錢，個個一揾錢，總之一有錢揾嗰陣時咧，就打交都變咗朋友㗎啦，敵人都變咗朋友啦，就係咁簡單啦。OK。咁我同鬼記點解一向都唔會嘈嘅咧？因為我一落街嗰陣時，條街街 sport 係冇賭館嘅，開頭一間都冇嘅，全部喺晒乜街。OK， 咁乜街賭館咧就有糧出俾東安嘅。OK， 東安嗰個糧包就係我落乜街收嘅，我個個禮拜落乜街，所以識晒乜街嗰班嘅，即係最早期嗰班，仲即係去 uncle 嗰班啦，應該係 OK。就所以我就識晒嗰班大嘅，跟住佢哋嗰班入嚟嗰陣時，已經熟晒班大啦，咪同佢哋咪冇嘢咯。所以我同鬼記一向都冇嘢，冇打嘅，係同龍記嘅啫，一路都係。到你個故仔啦。龍記者咩年代啊？我啊80年代。係咯，我哋嗰啲79年尾打到80年87、88到啦，跟住開始冇打啦。我哋係同東安仔打就係同阿 Call 嗰班。係啊，我知啊，新啲同學都冇嘢嘅，同新啲同學好撚 friend 嘅，見到我。又係喺呢間 ，OK， 呢間酒店大堂打啦 ，OK。咁我哋幾十人喺度，佢都10條8條都咁衝落嚟，點知又打唔到1、2分鐘就打完啦。嗰陣時阿 Call 又係90年嘅，阿輝係93、94年嘅。阿輝嗰老輝，跟住開始冇打啦。係93、94年嘅。跟住開始冇打啦。係93、94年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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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住又係俾阿 Co 搞啲掂，自己打自己嘛，佢哋嗰班明仔佢哋嗰班嗰幾個，因為你嗰年出嚟嗰年咧，就我嗰班已經縮，差唔多開始退啦，好少落街啦，已經縮啦，因為揾到錢啊嘛，我哋嗰班開始，咁就新年嗰班細嗰班咧，佢哋開始集街啦，日日喺街啦，日日喺街咪開始打咯，佢哋嗰班咪開始，同埋嗰班本身就係好多都係大埠嚟㗎嘛。你識係邊一年呢？九係你喺麗晶未結婚之前。係，屌我喺你下邊嗰度溝邊個嘅嚇？唔係咯，梗係未結婚之前啦。95之後95、96嗰時。95、96。係先，嗰陣時我係朝頭早仲冇翻，都係咁上下啦，係咁上下啦，好似我開始，好似冇翻怡東之後開始翻嗰度，翻嗰度，跟住就識得你啦。你喺怡東嗰陣時，我未識你。係啦，跟住就識你啦。嗰陣時係95、96。但係識你嗰陣時咧就冇乜傾偈嘅，因為你嗰陣時唔講嘢嘅，成日都。我同阿邊個成日同阿邊個佢哋嘅啫。咁我喺但係。佢哋一齊咯。係咯，我就喺度做，咁日日見到你，咁樣咯，咁樣識㗎啦。佢哋仲賣啲股品入去入邊啊，咁樣咯。係咯。我仲記得我落 base 揾咁大部機嘅，呢部機做咩？我仲記得嗰鑊嘢。淨係我哋走，淨係我哋黑社會嘅年代走甩咗嗰幾個啫嘛。係咯。個個都走唔甩㗎啦。係咯，我識你嗰陣時已經冚晒啦，唐街冚晒啦。係啊。我都開始做工啦嗰陣時，做工都唔理條街啲嘢啦。咁有條街仲有僆仔，但係都唔理啦嗰陣時。但係佢哋有乜事走去怡東揾我。你後期咪 F 仔落嚟又嘈嗰陣時咧？又嗰陣時已經係96、97啦。跟住就走撚咗啦，F 仔又翻撚咗去啦，就係咁多啦。